咁今個月期指應該咩位結算啊？如果睇大戶倉，好啊！你應該問啲揾最多錢嗰啲，唔係問呢啲。你唔講啫，有咩收埋啫？你啲叫做揾得少錢啊？哇！12月頭同我哋講話揾6位數字喎，仲要話收爐。間中嗱就咁嘅，其實我做嗰啲咧就冇乜方向嘅。咁升又賺，跌又賺。有啲人咧就會揀，例如上就要 short put 啦，高位就 short call 啦。咁但係有啲人就可能short call short put 都做，但係咧一夾上去就揾嘢去對沖咁樣啦。咁如果淨係講呢啲嘢，可能講又講一堂啦，可能講上啲高足個個都講。講2日都講唔晒。咁但係其實有啲嘢每人我自己突然間諗到就係我跟譚 Sir 學嘢，因為點解咧？譚 Sir 突然間問，喂有幾多個課程？因為我係好似3年前學，所以我有啲嘢真係唔記得咗。佢已經入晒腦啦，因為已經融入晒啦。因為咧好似大家咁唔會記得中學教咗邊一個中文課有幾多課書，咁可能唔記得咗噶嘛。咁其實有好多嘢就係學咗，跟住我自己將啲嘢就變咗做我自己嘅嘢。有好多嘢有少少嘢可能同譚 Sir 嗰啲唔同咗，但係就變咗我自己嘅嘢。咁間中我就打俾譚 Sir，喂咁做得唔得？佢話有時候得，有時候唔好。咁有啲好危險嗰啲我都會做咯，但係做啲10蚊點嘅擺落去，我就睇你贏咗我幾多錢。咁有時過咁個月頭咁月尾又過咗去啦。咁有時如果我啱啱同阿 Frankie 咁傾偈啦，另外一個版主啦，咁佢都咁有時佢又中意揸，我就中意沽，咁都係各人啲嘢都唔同咯。咁我諗到一樣嘢就跟譚 Sir 學，其實下一次一個大浪嚟咧，就千祈唔好立亂沽，就係應該就係喺嗰個應該係月線或者周線圖井2入咗井3咧，佢會再跌咯，但係就唔可以再沽噶。呢樣嘢我就好早發現咗，同阿譚 Sir 講，而譚 Sir 佢自己都唔知嘅。你以為佢唔知啦，不過佢留翻啲秘密。佢冇留意呢樣嘢，佢冇留意。啲後浪冚晒上嚟。後浪推前浪啊！唔係，即係呢樣嘢，因為你有時個信號咧解釋可能有100樣去解釋嘅，而當時我記得好似雷曼再或者一路跌得太多啦已經。咁但係其實靜靜雞嗰個就入咗井3，就唔喺日線圖嗰度，應該喺我唔記得咗係 weekly chart 定係 monthly chart 嗰度就入咗去啦。咁你哋可以再沽多陣，但係一夾上去就好快。因為啲大戶成日呃你哋嘅，你知唔知啊？咁如果井2入咗井3咧，可能可以再沽多陣，但係嗰個應該係尾水啦。咁應該波幅太大咧，就唔好立亂沽啦，就應該立亂揸。即係呢個係風險管理嘅問題係嘛？咁我哋又要開幾多堂啊？風險管理啊，Sir，又開多幾堂啦係嘛？我開幾多堂都唔需要㗎啦，因為我見好多同學咧，同埋我睇到佢啲倉咧，真係做得好好㗎。嗱好似佢咁樣咧，佢都話都幾乎唔記得我講嗰啲課程嗰啲名咁佢咧已經可以融合晒所有，即係喺個市場有個叫 market feeling 咁佢做嘅。我佢叫阿二哥啊係嘛？阿二哥阿二哥啊，唔係三哥啊！咁我哋要俾掌聲二哥好唔好啊？晚上你會派利是俾阿二哥。咁仲有邊位高足啊？你有啲神秘收埋㗎而家係嘛？